先講咗我被騙嘅過程先，話說上個星期日咧，我就發現我 Facebook 俾人 hack 咗，咁然後佢就用咗我個專頁嚟 upload 一紮佢嘅 hidden post，然後咧就將佢嘅 post 賣廣告，用咗我個戶口嚟幫佢自己賣廣告。咁我點發現呢？就係 PayPal 喺星期日嗰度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，話收咗我6000蚊嘅廣告費。我就奇怪啦，因為喺上年開始咧，我就已經冇再賣 Facebook 啊、IG 嗰啲廣告噶啦，所以唔應該有任何廣告費噶。咁我就即刻咧去 Ads Manager 度睇啦，真係唔係我自己廣告嚟嘅喎。咁我就即刻打俾銀行啦，同銀行講呢個情況啦。咁銀行就即時幫我 cut 咗張卡，同埋幫我調查嘅。然之後稍後再通知我睇下使唔使我負責翻筆數嘅。其實唔止6000蚊㗎，係7000幾蚊嘅，因為仲有1000幾蚊咧係 outstanding 緊喺 Meta 嗰個 account 嗰度。因為 Facebook 係每6000先收一次錢啊嘛，所以仲有1000幾蚊咧，佢係未收我錢嘅。早兩日咧就追緊我數，因為到月尾啦嘛，我都即時 report 咗俾 Facebook 知。Facebook 其實好快就 reply 我咧，話發現唔到任何嘅 suspicious activity， 所以就唔會 refund 俾我喎。但係我就再 reply 佢啦，話有乜理由唔 suspicious 啊？嗰條友咧喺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咧，各自每一日咧都 upload 咗2個 post， 仲要每個 post 咧每一日都 upload 咗 over 10次，咁即係每一日 upload 咗20幾次 hidden post 喺我個 page 度。我睇到佢賣咗2個廣告，每一個廣告都係78000蚊港幣嘅，咁其實好明顯係10000蚊美金啦。成個覆蓋範圍咧都係美國，冇香港㗎喎。係港幣78000蚊啊！我從來都未試過咧，係一日裏邊使咗6000蚊㗎。我最多都只係一個月裏邊使6000蚊嘅廣告費。一日使6000蚊嘅廣告費，我從來個 record 裏邊都唔會㗎喎。你個 Facebook 竟然同我講話冇可以，激死我啊！我自己就做咗啲咩啦？我就 delete 咗個 page 啦 ，delete 晒所有 PayPal 嘅資料啦，所有 Facebook 啊、IG 啊、email 全部改晒密碼啦，跟住就同銀行 cut 咗張卡啦。咁我諗到可以做嘅嘢都做齊晒㗎啦。不過喺我琴日我又再收到 WhatsApp 無端端 Facebook 又再彈一個驗證碼俾我，咁我就有啲驚啦。大家留意下，正常嚟講咧 Facebook 係用 WhatsApp 嚟 send 驗證碼俾我嘅。即係逢親我改密碼啊或者 privacy 嘅嘢嗰啲咧，佢都係用 WhatsApp 嚟 send 驗證碼俾我嘅。但係我上星期咧喺我發現被盜用之前咧，我係收到 SMS 嘅驗證碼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當陣時因為我做緊嘢啊，我完全咧我唔得去理會佢啊，咁係我大意嘅，我都承認自己大意嘅，冇即時去處理佢。咁結果就俾人盜用咗個 Facebook 啦。今次係 WhatsApp 喎，琴日我又再收到 WhatsApp 嘅驗證碼，我真係唔知點做喎，因為我所有我覺得可以做嘅嘢已經做齊晒啦。我喺 Meta 嗰個廣告管理員入邊咧，我已經 delete 晒所有 payment 嗰啲資料噶啦。暫時嚟講應該唔會 charge 到我任何信用卡嘅，不過我都驚。如果大家有啲乜嘢資訊，知道我可以做得啲乜嘢嘅話咧，不妨話俾我知，我都會有啲擔心。